多次。這有冇男孩？睇下。睇下。哇！到飯。巨人話：屋好大啊！係喎，巨人間屋好大喎。好，男孩話：男孩是我好細啊！好細啊！巨人話：我車車好大哦！我把火車好大㗎。男孩話：我車車好細啊！好細啊！呢個咩啊？係呢個遙控車遙控器咯。呢個。跟住話，巨人話：巨人說：我寵物好大啊！好大窩窩啊！男孩就話：男孩說：我寵物係咩嚟㗎？係咩嚟㗎？男孩嘅寵物恐龍。恐龍係點㗎？巨人喺邊度啊？巨人俾恐龍遮住咗啦，所以恐龍係非常即邊個啊？恐龍係小男孩㗎，係小男孩㗎，係小男孩嘅寵物啊，非常大啊！你記唔記得邊一間屋係巨人㗎？邊間屋係巨人㗎？係喎，好大嗰間喎。邊一隻寵物係小男孩㗎？係喎，恐龍係小男孩㗎喎。邊一間屋係男孩㗎？邊一間屋係男孩嘅咧？係啊，好細嗰間屋啊！好啦，你講多次你個故事個書名叫咩啊？叫咩啊？你係巨人定係小男孩㗎？小男孩。係啊，你係小男孩。好啦，多謝大多謝大家。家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